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間銀線灣一線海景靚屋，都有嗰句全海景冇你遮。好啦，大家睇下我個客廳嗰個高樓底接近20尺，上邊係乜嘢啊？上邊就梗係一個好靚嘅廚房加飯廳啦，快上嚟睇下。上到嚟飯廳，你睇下個飯廳連貫住一個開放式廚房。呢個開放式廚房呢個中間嘅 island 啊，可以坐喺度打邊爐。裏邊仲有個咩啊？爆炒姐姐煮牛扒嘅廚房咯。跟住望翻出邊就見到自己兩架好有型嘅花嚟㗎。參觀下主人房先啦，一入嚟就 walk-in closet 啦。咁 walk-in closet 隔離就梗係好靚嘅洗手間啦。咁我成日都話主人房全海景就最靚㗎啦。景全個銀線灣沙灘望晒，望翻個商市好靚㗎。嗱，呢度有個客嘅洗手間啦，客嘅洗手間隔離咧仲有兩個房喎。咁呢間第一間房咧係一個多用途室，你可以當佢 family room， 你可以咧完全咧將佢閂翻晒，當一個客房。呢幾個屏風好有型㗎。呢層仲勁啊！你睇下呢個雙人jacuzzi全海景望住，冇人望到你，點樣沖涼都做得啦。好啦 ，jacuzzi 隔離仲有個客房添㗎。佢呢間屋連埋頭先個 family room， 1、2、3、4、5有5個房㗎。呢類咁高樓底嘅銀線灣豪宅，連埋一個咁廣闊海景嘅花園，冇㗎啦，買少見少㗎啦。